家有冇睇過《來自星星的你》咧？如果你睇過嘅話咧，你多半都見過呢本書啦，就是《愛德華的神奇旅行》。呢本書因為呢套電視劇嘅關係，喺韓國咧俾人重新發掘出嚟，變咗暢銷書。咁啊，而家咧喺繁體字嘅中文出版世界啦，大家一樣攞翻出嚟，希望大家中意佢嘅程度可以好似韓國讀者中意佢嘅程度咁。咁講翻咧，呢本書其實係一本幾得意嘅書嚟嘅。是一本童書，俾細路仔睇好啱睇嘅。我幾年前都買過本，嗰陣時未有中文版，買英文版，送俾啲侄子咁啊，啲細路仔睇。但我就硬係唔係好明白咧，點解《來自星星的你》入邊嗰位 Tamman 喺哈佛讀完博士，喺地球上生存咗400年，乜鬼嘢都識，好有學問、好有知識、好教養嘅大學教授，喺屋企咧又唔做研究喎。平時不做功課啦，唔改功課啦，唔教書啦，淨係溝女同埋行嚟行去。跟住平時睇書咧，就係睇一本兒童書喎，《愛德華的神奇旅行》，而且好似睇到幾個月，甚至成年幾喎，喺套戲入邊都睇唔曬，都幾拗頭，唔知點解都有佢。好啦，同大家介紹第二本書《彩色香港》，呢本書好得意嘅。黎建強係一個我好中意嘅本地嘅研究藝術史嘅學者。咁啊，然後高天強都係一個，如果你關心香港本土文化，都一定會留意佢哋都有好多關於香港本土文化嘅寫作。咁呢一本書咧，係1940到1960期間，當時一啲主要係遊客、外國遊客或者傳教士或者學者嚟香港做生意嘅人，咁佢哋咧去影低個關於香港嘅一啲照片。咁從來彩色嘅，點解要特登強調彩色咧？因為呢本書入邊咧，其中一部分咧係影咗好多戰前就已經有世界大戰之前已經有嘅香港嘅景物。而嗰啲景物咧，舊陣時我哋當然都有相咯，但係不過嗰啲相咧仲係黑白嘅。偶然有彩色嘅話咧，係我哋知道嗰啲重新有顏色嘅嗰只。咁但係呢本書入邊咧就出現咗一批咁嘅相，係真真正正啱啱開始有彩色攝影嘅時候咧影低嘅。咁所以而家我哋睇翻咧，哇！真係覺得我唔知點，而家呢幾年大家咁中意講香港文化本土嘅身份，睇呢本書你一定好有感覺。尤其係喺香港住咗好耐嘅人，或者係起碼到我呢啲中年人咧，我哋一路睇咧就一路會喺度認啦。哇！呢度咪邊度？而家冇咗啦，或者係哇乜原來旺角以前是咁噶咁樣，你會特登，你會好特別地發現到我哋嘅人對於景觀嘅記憶咁差。舉個例子，我成試過問我好多中年嘅朋友，記唔記得金鐘以前未有地鐵站嘅時候係點嘅樣咧？未有金鐘站嘅時候，又或者而家後生少少人記唔記得當九龍塘未有有一城嘅時候，嗰、那個地方係咩樣嘅咧？你好難記得。當一個景觀出現了很巨大的變化，大家日日行嚟行去，慢慢落咗嚟之後咧，你就會將過去曾經存在的景觀喺記憶中抹去。講到舊時嘅香港，我就諗到小詩老師。咁啊，小詩老師呢一本新著咧，《纖夫的腳步》咧，係一本好令人感動嘅文集嚟嘅。我知道小詩老師長期關注香港文學史。嘅資料關於香港歷史嘅香港本土嘅文化，佢比我哋任何人都更早地投入咗大量嘅心機入去。而呢本書點解叫《纖夫的腳步》咧？其實有少少呼應佢早期一本好受歡迎嘅散文集，就係《城郊小記》。呢度講嘅纖夫咧，其實講嘅就係用譬如長江三峽上游神龍溪嗰啲地方，嗰啲拉住啲船。赤住半身拉住船，又將個船仔點樣逆流拉上去，拉上上游嗰啲纖夫。嗰啲纖夫喺小詩老師嚟眼中咧，就係一啲花咗好大嘅功夫，嘗試將我哋導向另一個方向，帶住我哋向前行嘅老師。而老師係咩人咧？唔一定係真係學校教過你嘅人。可以是很多你生命之中無數拉過你一把，扶過你一把，用各種各樣的方法引導你變成今天的你的那些人，都可以叫做天父。好像在這本書裡我就見到一個我自己都很尊敬的人，就是2010年去世的陳浩才先生。
香港好多 HiFi 發燒友都知道佢嘅。點解咧？佢以前成日搞啲 HiFi 發燒啲 HiFi 嘅一啲音樂欣賞會，但個重點唔係講 HiFi， 而係講古典音樂。我知道香港有好多好多個古典音樂樂迷，佢最早對古典音樂嘅比較深入嘅欣賞同認識，都係因為係上過陳浩才先生喺大會堂辦嘅免費嘅活動講座，或者睇佢嘅文章。咁我諗咧，呢度我哋就已經可以見到啦，即係呢啲書全部都唔係一啲咩好深、好難睇嘅書，咁但係咧，全部都係啲好有意思嘅書，所以佢哋咧樂迷就擺喺佢哋嘅豬肉台，一入嚟收銀機旁邊你已經見到啦。咁每一次我覺得佢哋選書嘅時候，除咗會選擇一啲容易暢銷賣得嘅書擺喺嗰度之外咧，都更加注重就係佢哋自己嘅品質嘅管制，所以我哋會覺得好得意。呢條街我哋知道成條街都有好多嘅商店，譬如話你而家就咁喺窗口望落去藥房，我諗都數到十間喎。又跟住嗰啲賣化妝品嗰啲，又唔知數到幾多間，全部做呢啲生意啦。咁啊，書店係咪應該理所當然都做多啲自由行生意，賣下禁書啦？咁呢度當然都有啲禁書啦，但係你就見唔到嗰啲好垃圾嘅禁書。而我就見到佢哋一路有一個諗法，就係唔想向嗰個方向轉型，我就好尊重呢個諗法。